跟住落嚟呢個甜品呢，就係無花果蜜梨燕窩盅嘅，咁材料就有蜜梨啦、無花果、冰糖同埋處理好嘅燕窩。好啦，咁可以整啦。首先將啲蜜梨呢起咗個蓋先，咁然之後咧，仲有把彎嘅刀啦，起咗肉出嚟。咁咧，呢個需要少少技巧嘅，咁做多幾次咧，就好容易掌握噶啦。記住唔好蝕到底喎，咁咪就漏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轉咗圈嘅果肉啦，用另一把小刀，好小心咁起咗出嚟，咁變成一個鐘咁樣嘅形態嘅。嗱，係咪好易啫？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製成品啦。咁跟住點整咧？就將啲無花果咧切開佢啦。咁其實切幾大細都冇乜所謂嘅。咁跟住咧，就將啲處理好嘅蜜梨咧，就擺啲無花果落去。咁跟住咧，就擺啲冰糖落去，少少得啦。咁跟住咧，就將處理好嘅燕窩啦，擺咗落去，同埋加少少水，唔使加太多嘅喎，因為本身蜜梨入邊咧都有好多水分嘅。咁樣樣。然之後咧，就用個保鮮紙包住佢，等佢存起啲。包住佢啦，跟住咧就煲滾水，擺落去，咁水滾之後咧，大概燉35至40分鐘，咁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咁就開蓋啦！哇哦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上碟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小心將個保鮮紙拆開佢啦。咁呢一個無花果蜜梨燕窩盅咧就煮好咗啦，都好易嘅咋〜